Hello， 大家好啊，欢迎收看星期日的亚洲新闻时间。大师你好，晨早流流又系，点讲嘅生命系咁悲惨咧？咩啊？我冇乜嘢喎，我翻工过嚟嘅啫，系啊，即系下个礼拜好似唔使系嘛？杨宇会帮我哋做下顶一顶啊，系嘛？下个月。下个月，下个月咪即系好快咯，咪即系下个礼拜咯。下个月系讲紧十月。吓，讲埋啲咁嘅嘢，即系有排讲。佢咪帮我顶顶，佢长做，咁佢做两年嘅。OK， OK， 真噶系嘛，即系顶多个月啫，深夜。系。咁啊，咪开始节目之前咧，咁啊，想大家介绍下我哋嗰个亚洲电视个健康个人工智能。系啦，咁就之前你都讲过啊，咁咧欢迎大家咧就上去玩啦。LinuxMD 系啦，咁咧我就听日大家下低个留言咧，就会即刻揾到条 link 啊，我会叫人摆喺对路。好，咁咧就大家去上去问一问个健康问题啦。跟住最好玩嘅嘢咧，就系你可以将你自己某啲验身报告啊，上载去，咁咧就都会。那個 AI 咧都會俾一啲意見你參考嘅，或者可以將呢啲影相啦，係啦，即係將呢啲咁嘅影相啦，任何嘅食物咁咧影相，咁於是乎有 label， 暫時咧技術上做唔到食物，譬如影嚿牛肉，影嚿咩嘢，咁啊梗係唔得啦，吉列豬扒咁樣嗰啲你係做唔到嘅，但問題就係、是問題就係如果食物嘅做到係，但係啦，你啊可以影個食物標籤啦，咁啊影咗之後咧，咁啊佢就會話俾你聽咧。對你有啲健康嘅 subjection 啦，我哋叫做參考啦，係啊，咁啊，即係都 Alan 都用咗好多心機做噶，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去捧下場，唔收錢先啦，首先，當然係唔收錢啦，咁啊依個叫做亞洲電視 ChatGPT 啊，咁啊即係專係問健康問題。亞洲呢個叫 LinuxMD 咧，哦你記住 LinuxMD， 唔係我解釋啊，點解我哋唔係叫 ChatGPT， 因為佢其實唔係一個聊天機械嚟嘅，係我哋其實呢、这個概念是要很清楚先得，佢唔係一個聊天機械，佢係即係唔算係一個聊天機械，即係佢係算一個人工智能。O、okay, K， 一個人工智能，因為佢本身佢唔係負責幫你聊天嘅。如果你係負責聊天嘅話，就第二樣嘢啦。咁佢哋就係、是，所以你 chat 嘅話時候就係咩都 chat 到啦。咁但係問題呢、这個我哋都係即係呢、这個佢其實係一個叫做一個健康專家啦。咁一個健康專家可能佢都會識得一啲歷史啊、政治啊、所有嘅嘢。但問題佢唔係專科呢樣嘢噶嘛，咁你問佢其他問題佢都會答嘅，啊都答到嘅 ，OK， 都答，但係答得好，唔係答得好唔好？答得好唔好就唔知啦。見仁見智啦呢啲嘢。咁啊嗰日啦，超人都首先率先採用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如果有睇我哋嘅直播都知啊，超人就身體檢查就有啲問題。咁咧，佢都將個驗身報告咧就掟咗上去，咁咧都俾咗好多資訊啊，超人啦，咁啊，超人就過嚟參考下啦，嚇、啊，即係希望就可以盡快將個血糖降翻低。我諗佢要聽阿歐軍個健康班咯，其實要聽多啲，嗰個健康班會有一啲係佢食好多生果啊嘛，你話佢食好多生果，食好多麥皮呢兩樣嘢都得，即係。生果麥皮最大鑊嘅地方喺邊度咧？最大鑊嘅地方，因為依個世界上好多唔健康，譬如食煙啊、飲酒啊，或者係吸毒啊，係之類，或者係食一啲肥肉啊咁嗰啲冇問題。但係食生果同麥皮係被視為係非常之健康嘅，咁所以而實際上唔健康嗰度先大鑊。係啊，即係如果你以為。即係你一路落嚟，即係尤其是生果啦嚇，即係好多人戒糖啊，好戒糖有個都好多人都做㗎啦，依家即係譬如嗰啲有種飲食戒減肥方法都叫人戒糖，但係咧就好少人叫人戒生果，係啊，咁啊即係啲人都係咁食生果，咁啊即係但係生果本身咧個美味嘅嘢嚟嘅。啊，即係認真好過食麥皮，唔係因為食麥皮至少你冇你係嗰樣嘢唔好食啊嘛，咁於是乎你仲以為佢健康，嗰樣嘢好大鑊。即係你睇下呢個麥當勞推出呢個榴蓮嘅雪糕咧，即係雪糕新地咧賣到斷曬市。係咯，冇錯。係啊，即係生果係非常之好食嘅，榴蓮咧固然其中之一啦，果王。係啊，你唔食噶？你唔中意食榴蓮啊？咁你中意食咩生果？芒果。哦，芒果，芒果好毒噶。我食得呢样嘢唔毒，芒果又好毒噶，即系真系要拣芒果荔枝嗰啲咧。咁希望大家咧多啲上我哋嘅亚洲电视人工智能问下健康问题，叫啲朋友注重健康嘅朋友都上去玩下，或者你有啲乜嘢验身报告啊，或者你对某啲嘢啊，譬如呢啲饮品、食品标签，系啊，食品标签，你觉得哇，究竟佢标咗出嚟咁系健康定唔健康咧？
對人有冇益咧？咁上嗰個人工智能，佢就會俾一啲參考意見你嚇。咁啊，那個參考意見咁就你自己去衡量啦。係嚇，咁啊多啲去投資都好大噶，咁啊又免費俾大家用，咁希望大家咧都會多啲捧場啊！我哋亞洲電視依個人工智能咩名啊？0xMD MD 即系 medicine 啦，零 X 就系而家你谂做过玩个 crypto 都知道，系而家 crypto 全部用零 X 系 OK。咁啊，条 link 咧，我会叫导演咧就摆喺下低嘅留言度置顶，咁啊，大家不妨 click 入去捧下场。好啦，咁啊，今日第一单新闻咧就头先吓死我，咁喺个社交媒體彈出嚟咧，就話董建華過咗身咯。咁1997年到2023年咧，玩埋啲咁嘅嘢。結果跟住我再打依個董建華嘅名嘅時候咧，發現原來係假嘅。你邊個社交媒體啊？依個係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都彈咗出嚟。咁咧佢咧就話依個叫做咩啊？端唔係依個咩咩傳媒啊？點傳媒喎啊！咁啊，即係啲人就搞都係搞喎，真係離曬譜啊！大家講緊講到明啊，依個係假嘅嚇。係，但係即係相信董建華而家聽講話，就係身體就一般啦。當然啦嚇，依個知好耐啦。咁啊，但係我諗佢都係國家級醫療噶啦，咁啊應該都可能會搞好耐都未定啦。係啊，搞好耐噶。咁啊，即係應該都係即係即係容許我咁樣講啦，都係。即係老年的最後階段㗎啦。但係我就應該就我所知啦，我都再頭先睇咗睇，應該係一個點新聞嘅。係點新聞？點新聞咧就係一啲係旺媒嚟㗎，親建制派嘅網上媒體嚟。哦，親建制派添，係好出，因為幾出名下嘅，係啦。咁就係得睇下先啦嚇。因為但問題呢個咧就叫做點傳媒，咁所以應該咧就唔係點新聞嚟嘅。OK， 咁可能佢特登做過呢啲嘢嚟屈啊點新聞。係啊，即係呢啲嘢真係屈得屈啊，大佬。係啊，假噶！我哋嘅董建華，我哋第一任嘅特首咧，依家仲健在啊，並冇呢啲消息。好啦，咁啊講翻呢個福島核污水嘅排放，咁咧今日啊進入第二日啦。咁咧就日本政府咧就喺佢哋排放污水的出面的5公里範圍之內呢，就做了一場即係做一個實驗啦。咁啊捉了兩條魚，咁其中一條咧就係左口魚啦，咁另一條就唔知咩魚。咁咧跟住咧就大羅大鼓啊，咁樣就電視出了新聞，佢哋驗嗰兩條魚，就證明咧就冇任何的輻射成分喺度。是冇任何喺穿嘅穿嘅成分喺度。定冇就話輻射成分，你我諗你睇清楚新聞好唔好？穿。冇任何穿，因為而家問題唔喺穿嗰度咯。OK， 所以佢當然係冇任何穿。咁啊，捉兩條就算噶啦。我不如話俾你聽啦。基本上佢係冇可能會有穿喺入邊。OK， 咁所以就因為穿嘅產生嘅過程，我哋會講一個講一個係真正嗰個故事出嚟。咁所以佢研究穿嘅話咧，本身就係文不對頭，你信唔信你啦？係啦，戇鳩。咁啊，仲有一樣嘢就睇個新聞片都有啲好奇怪嘢喎。即係頭先無線電視播呢個新聞片嘅時候，將日本嗰條片掟過嚟咧。喂，嗰啲人咧影嗰啲實驗室咧，仲拎住部 beta 機喎。日本人都幾勁喎，真係咧。你知咩叫 beta 機嘅咧？咩叫 beta 機？以前啊。未有數碼時代嗰啲啊，哦 ，Betamax 嚇，咁啊，即係令我睇到覺得啊，日本真係一個偉大嘅國家。你知唔知道就喺幾年前咧？嗯，嗰啲原子彈嘅操控都係用緊 floppy disk 啊，係floppy disk。嗯，有一間公司係專係賣 floppy disk 嘅。嗯，嚇，嗰間公司咧就幾十年，因為佢冇理由再轉咗嗰啲嘢噶嘛。嗯，係講緊係我諗係兩三年前嘅事。咁嗰都仲係用緊 floppy disk 嘅控制原子彈啦嚇。咁咧嗰啲有一間美國有一間公司咧，因為原來大家咧係仲有好大需求嘅嗰啲嘢，佢間公司就淨係嗰啲舊嗰啲電腦軟件、電腦嘅物件啫。OK， 係仲係有咩嘅？因為我咧依個 beta 機咧，我啲印象好深刻嘅。咁啊幾廿年前去做電視台嘅時候，好貴噶嘛，成百成球嘢一部噶嘛。咁咧跟住咧就又好重噶嘛。咁啊跟住入拍嗰啲叫 beta 帶啦，即係我哋早年未數碼化之前嘅就係一餅餅錄影帶製作電視節目啦。咁咧我好記得一樣嘢就係、是、哇嗰部機咧。好即係個導演咧就一定要
即係個攝影師同個導演都好緊張嗰部機啊！即係如果嗰部機有咩三長兩短啊，碰壞咗咧，就一件驚天動地嘅大事。係嚇、啊，即係估唔到後屘就數碼年代之後，其實啲嘢就變得好輕便啦。就係令我感覺好犀利，就係日本仲電視台仲緊呢個 beta 機、日本人真係犀利。唔係你保留等我講。咁所以而家 beta 機都有個好用嘅地方，好好用 beta 機係一個好準啊，同埋拍啲靚嘢都得嘅。咁但係只係好重咯，同埋有嗰嚿電啊非常之大咯。咁啊，跟住依件我補充一下啦，嗰陣時係 VHS 同埋 Betamax 啦。係，咁就係、是Betamax 係完全嘅 system 好啲啊，但係俾 VHS 打敗咗。係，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就係、是、所有專業都用 Betamax， 而所有非專業嘅即係我哋睇碟啊，咁就睇帶啊，就全部都用 VHS 咯。係。咁啊，跟住呢件事嘅發生就已經變成嘅外交事件啦。今日嘅日本領事館咧，就個網頁嗰度咧就潤我哋香港人喎、上載咗一幅呢個壽司郎排大隊嘅相上去，跟住又話啊，呢啲頭腦清醒嘅人真係值得點讚喎、啊。但係壽司郎應該佢會表示出佢大部分嘅食材都唔係來自日本。係咯，咁玩嘢。而家好多壽司店都話自己大部分食材都唔係來自日本。係。咁啊，內地嘅日本領事館咧，亦都呼籲日本嘅民眾啦，喺內地嘅民眾咧，就要顧及自己嘅自身安全，就請佢哋咧就唔好喺中國嘅地方大聲講日文。因為依個頭先電視新聞睇到嘅，咁啊，即係要保障佢哋嘅安全。咁、中國都的確好多令人覺得好難以接受小粉紅嘅。係，咁啊，至於有冇好似會唔會依家亦都有啲人開始話抵制日貨啦？咁會唔會好似上次咁樣越演越烈咧？我記得幾年前有一次就搞到有啲暴動啦，喺深圳啊，喺每個城市，我諗依次又未必嘅。咁冇乜所謂，要視乎中國政府嘅取向啦。中國政府好難控制到啲暴動嘅。係。即使反日暴動啊，都可能控制到。咁啊，依家中國就暫時禁止所有日本嘅水產品入口。咁啊，睇下之後嘅發展啦。咁啊，美國領事館就參一腳喎。咁啊，喺依個內地中國嘅美國領事館咧，就會講啦，即係佢就支持日本排放核污水咧。佢就話：如果你中國處理你哋嘅核污水嘅做法或者透明度有日本的一半呢，我們都會覺得很厲害。即係依啲啊，真係講到真係好，我哋真係冇辦法，冇辦法，即係大家喺度玩嘢。咁啊，香港嗰方面就啲日本食肆嘅生意就跌咗啦，日本嘅旅行團亦都普遍下跌咗兩三成啦。但係發言人就覺得依啲係好短期嘅事啫，好快會回復。咁就香港做啲咩咧？香港啊搶鹽啦，你報道咗啦。咁啊，今日都繼續搶喎。我頭先去惠康買嘢咧，個鹽架都係清空咗。咁啊，冇辦法啦。咁啊，食鹽可以抵抗到輻射係好明白嘅。食鹽可以抵抗輻射咩？係啊，一定啦。唔係聽你做乜啫？但你而家冇輻射啊嘛？你食咗你如果你以為你如果打爆原子彈就有抵抗到啫，你咪聽我講噶。你而家冇爆原子彈啊嘛？咁你食鹽嚟做咩？大家可以上我哋亞洲電視嗰個健康健康嗰個人工智能問一問呢個問題，咁咧今日亦都有人講咗啦。如果你咧想用利用呢個食鹽去吸收碘嚟抵抗輻射咧，你每日要食百幾磅，咁就可能有啲碘喺你個身體度啊。所以就我諗香港人唔係驚輻射嘅，香港人係你搶我搶嘅啫。盲搶鹽，盲搶鹽啦。咁啊，頭先亦都有人上載喺社交媒體就係話，有啲人就燒臘鋪咧門口咪鹽焗雞嘅。就寫話叫防輻射鹽焗雞，即係攞個鹽個位啊加防輻射，即係大家都好興奮咁樣。我屋企就啲鹽焗雞打包啊，翻去食。你防下輻射先啦。咁啊，依件事應該我又覺得會好快就淡落嚟嘅，因為都好難避免唔食日本嘢或者唔去日本玩，尤其是喺香港。係啊，我諗啊，有好大啲新聞就會淡化。好啦，第二單新聞啦。咁啊，之前有報道過嘅。咁啊，有啲民政專員就離開依個佢哋嘅崗位，赴京深造就大排筵席。咁又一百圍啊，幾廿圍啊。咁咧，梁振英啊出聲喎。梁振英就喺個社交媒體度咧就發問啦，問錢從哪裡來？究竟係點嘅咧？即係俾壓力依件事。錢從哪裡來？好簡單啫，你各個團體大家一齊，每個人都磅水。嗰個人夾翻錢噶嘛？人哋咪搭咗佢咯。係啊，搭翻錢。人哋咪搭咯，朋友夾錢請食飯。
有咩唔妥？系啦，有咩唔妥？咁啊，麦美娟咧，呢个民政事务专员亦都出嚟讲啊，即系回应呢个前特首梁振英嘅讲法啦，即系好，佢话好多谢梁振英先生嘅关心，吓、啊，即系好多谢佢嘅关心。但我觉得咧系冇问题嘅，因为咧佢哋即系点解要大排筵席去欢送嗰啲民政专员咧？其实佢哋之间有好深嘅友谊存在。點解呢？因為在過去的三年的疫情，麥美娟說他們呢、就是、共同抗疫，就大家之間呢社區之間的工作人員和民政專員建立了一個很深厚的關係，結果他們現在離開他們的崗位、啊、結果呢就大家就跟他歡送，也都沒有什麼不妥。當然麥美娟補充他也覺得過了一點火位，咁講啦，其實即係我識啲人參加過呢啲啦，即係有好多建制派好多啲咁嘅聚會啦，好多呢啲其實民政專員只不過民政專員牽涉到呢件事，只不過牽涉到咧係民政專員呢個人，因為政府官員，所以先至係咁啫。如果你要去如果冇民政專員嘅話，呢單嘢係點咧？或者不如咁講啦，你估梁振英以前去得少咩？係咯，啱嗎？沈旭輝嘅婚禮都去咗咯。所謂的婚禮只是婚禮對吧，但以前建制派就很多都而從古以來都是這樣，但我們有些讀者都有些觀眾都很心水清，他就說如果沒有這些人現在飲食業都死了、嗯、沒有飲食業都怎麼算啊，我這幾晚因為這幾晚有些事情要做，我看回花樣年華花樣年華裡面呢就梁朝伟咧饰演个角色咧就成日都要去饮嘅。喂，你老豆上个礼拜摆咗大寿咯，你今日又摆，旧力摆一次，新力摆一次。咁其实老实讲，搵个藉口食下饭嘅，啱唔啱先？即系都系你讲得啱啦。即系如果你唔搵啊呢啲藉口食下饭，咁啊好啦，你讲利益输送咁。又冇明顯嘅，有咩？冇理住仲，冇理住大家噶，但即係只不過大家個奢侈浪費啫。不過從來建制派都咩叫奢侈浪費？又為振興夜經濟，屌你咪！依家就振興夜經濟冇錯。咁啊，多啲人出嚟食飯，擺一百圍個老友，你結婚都擺唔到一百圍啦，冇錯，係咪先？咁啊，大家又公開咧，有咩問題啫？咁你又話要利益輸送，咁唔好搞，冇利益輸送，呢個一定話，因為佢一定夾錢。而家咁咩嘅話，我唔相信我冇夾翻錢。係咯，一定夾錢噶嘛。何況食嗰餐飯係啊。點輸送啫？唔係你估佢哋喺 Rosewood 擺咩？係咯，唔係啊，普通嘅酒，你估未去嘅建制派，未見識嘅建制派啲嘛？唔係旺角倫敦大酒樓咯，嗰啲即係佢依家嗰時係2000多蚊值，依家就4000蚊值咗。嗰啲咁嘅嘢咯，係咯，即係。但係即係好難咁樣講喎，即係民建聯擺大壽，依家都38萬一圍啦，係咯，冇嘢㗎，咁啊籌下款又好，大家坐埋一齊聚下飯腳又好，都要㗎，咁係咪唔搞先？屌，係咪真係好老土嗰啲人啫，乜都屌。好啦，咁啊，另外一單新聞啦，咁咧就東堤小築咧又發生呢個命案喎，咁咧就命案，東堤小築唔係自殺嘅咩？自殺咯。哦，即係明朗唔係即係我講自殺咁又一單啦，咁其實都冇咩好報導嘅，咁就件事個詳細情況咧就係、是發生呢個燒炭嘅命案，咁咧就喺25號嗰度咧就有一對男女，咁咧就喺佢情侶就倒卧喺屋裏邊，經過搶救之後咧個女仔就死咗，個男人咧就清醒，咁事後調查咧發現個男人咧係已婚人士。但是呢同呢個女事主相戀了2年，一個就46歲，一個就40多歲，咁啊同個有夫之夫啊戀愛，咁咧跟住兩個人咧就入住東堤小築，咁因為金錢同埋愛情嘅問題起爭執。男事主咧一度已經離開咗長洲噶啦，但係咧之後女事主可能打電話話俾佢聽我自殺，跟住就翻轉頭，咁就安撫佢同佢飲酒，跟住雙雙入睡。咁咧但係去到第二日咧，發現咧就屋內有人燒炭輕生，咁啊即係個女事主又燒炭咁啊死咗。仲有一樣嘅，咁佢男事主知唔知係無端端飲醉咗？係，即係我諗佢啊諗住攬咗一齊瓜嘅應該。我估計啊，咁咧仲有一樣嘢喺現場發現毒品。哦，咁啊唔剔嘢就好难烧炭烧到咩嘅？即系爱情分爱情加剔嘢咁啊，聚埋一齐都几 juicy 嘅，都几 juicy 啊！但系问题系呢啲即系仲有人去东堤小築嘅，大佬死咁多件，同埋去亲都系自杀。咁你假你其实咁你个选择唔好多，香港人爆房嘅选择唔好多啦，啱啱即系博嘢都冇地方啦呢、這个。OK， 酒店冇地啊？你记住钱嘅问题啦，价钱比较好啲啦。
都不會便宜到去哪裡，起碼都三四嚿水一晚，通常我不知道，沒理由百多元一晚，那你計算坐船又便宜到去哪裡呢？是我不知道，總言之就是這樣。我相信在隨著經濟下滑，現在的情況自殺會越來越多，是即其實很多、啊、很正常。我相信出年的經濟出年的自殺率會急劇上升。嗯，同埋好多都好后生，即系廿零岁居多，即系你可能都睇唔到个前景。冇错，系啊，咁啊，即系顶硬上啦，其实冇乜嘢嘅啫。啲人又话，即系我都唔明，其实有手有脚都冇问题呢个世界，做嘢啫嘛，即系。但系你失恋嘛，你要 love 爱情。我有个朋友同我讲，佢话嗰个人系佢引述佢老细。嗯，他引述他老闆說他說什麼叫做你說出來先。 So you don't know what love is。 他說他老闆當時是一個幾百億身家的人，是因為幾百億身家的人就是初戀傍了，是初戀的感覺、但是那個幾百億身家的人，我可以告訴你一個全香港最多女的人，是但他都有初戀，即係佢都有。佢有一條女，有勾佬啦，使佢錢啦，有咩嘢咧？咁但係我話點解會咁做呢？係咪先？跟住佢話愛係包容。佢話咁人哋當佢係老婆啊嘛。我話成日勾佬嘅雞做老婆，佢話愛係包容。而佢話 So you don't know what love is。OK 嚇，個老細同佢講，個老細話俾你聽，嗰個多女嘅程度。嗯。是可以跟林健和成龍比的。嗯 ，OK， 你哋甚至但係佢都要講呢啲嘢。佢總言之，佢同一個女仔一齊，個女仔好多年噶啦。嗯，咁而且個女仔仲係而家都話五字頭噶啦。係。咁又磅水又咩嘢？哇，大佬咁都有嘅。揾啲嗰啲就係真愛。揾啲嘢煩啊啫，揾啲嘢冇咩好做咁。係啦，冇錯。揾啲嘢講下啫，咁啊三尾嘅啫嘛，食份屌咁都要揾啲嘢諗下㗎，係咪先？好啦，咁啊另一單新聞啦，咁啊警方喺過去兩日啊，24和25號展開代號為千騎嘅反洗黑錢嘅拘捕行动。咁啊，行动之中咧，警方以洗黑钱同埋诈骗罪拘捕咗五男六女，年龄介乎喺22岁到39岁，涉及嘅金额高达1.12亿元。咁啊，洗黑钱嘅活动就其实警方过去嗰一两个月系拘捕咗几百人关于洗黑钱。因为而家第一就好容易告你洗黑钱，系啦，即系咧，你系唔系啲不明来历钱？以前嘅时候，我哋以前咧，20年前啦，银行啊。直接入1亿银老院啊，唔会 check 你啦，直情系边有事啊？直情入一亿名现金，跟住攞5000万，得就咁攞啦，攞红白唔交女装咗，哎呀点啊咁，而家就乜 check 都告洗黑钱，咁所以先至有存在咁多洗黑钱，咁亦都因为网啊所有嘅嘢咁严重啦，咁所以大家洗黑钱系更加难，即系因为你冇办法能够运用到黑钱，所以更加要洗黑钱。以前嘅时候冇洗黑钱呢样嘢。系，咁今次拘捕呢个洗黑钱集团有啲好特别嘅，咁啊呢五男六女年龄介乎22岁到39岁咧，其中有鬼妹嘅。有外國人在裏面，鬼妹就梗係好啲啦。香港嚟講，鬼妹唔通鬼妹冇咁容易啊？阿咪俾手身啊，攞身份證出嚟。嗯，咁啊有外國人參與嘅喎。咁啊，警方更加發現咧，集團嘅骨幹成員用自己作為董事嘅兩間私人公司咧，分別用虛假嘅銀行月結單咧，向政府申請咗呢個。即係疫情期間嘅100%擔保特惠派款，成功騙取咗政府390万。呢個其實佢哋嘅意思係你早講呢樣嘢啊嘛，我都冇睇呢單嘢，我知道嘅。如果洗一錢，呢單係詐騙嚟噶嘛？其實咪洗一錢，所有詐騙都順便告你一單洗一錢。即係陳同佳咁，佢陳同佳係你知唔知點坐監啊？我知信用卡啊嘛。洗黑錢啊嘛，係過去洗黑錢，過去洗黑錢啊，係過去洗黑錢，佢拍咗佢，過唔到去謀殺就過去洗黑錢，我覺得幾荒謬。咁所以依個就係佢其實咩啊？總言之咧，逢係任何罪案牽涉到錢嘅咧，就告多你一條洗黑錢，就係咁簡單。而且洗黑錢判重好多啊，所以就係無孔不入嘅罪行嚟。係咁啊，仲有一樣嘢，呢單案仲有一個特別嘅，咁佢其中咧嗰個集團咧，仲經營咗一間叫做呢個加密貨幣找換店。咁咧就其實就。第一，嗰間加密貨幣找換店就涉嫌無牌經營啦。第二咧，而家政府話咧，嗰間加密貨幣找換店咧又唔係加密貨幣找換店嚟嘅，只不過係一個掩飾。
佢將啲現金擺喺裏邊喎，咁我又唔好信咯嚇，即係可以唱 USDT 喺觀塘嗰度去出埋嗰個 banner 出嚟添，即係話你唱 USDT 就係依間嘢啦，咁又依個集團操控。唔係咁，因為咧其實就好簡單啫，一條龍就係佢實際上咧根本上冇 USDT 問題，就係我嚟操。咁你只要有解釋我點解會咁多現金俾我唱咗俾人唱咗 USDT 啊嘛，係啦，所以其實就係咁樣嘅情況。一條龍咯，我哋話齋。堆埋一齊高咯。但係就問題就係佢冇 USDT 咯。如果有 USDT 就可以再高多一樣嘅。係咁啊，個情況就係咁啦。咁啊，提一提大家啦。咁呢個千騎行動拘捕咗個洗黑錢集團，只不過係即係一個其中一部分，就係其實過去嗰兩三個月或者將來咧，政府都會好積極去打擊人洗黑錢。係，即係話如果大家要洗黑錢，就要小心。係啦，如果大家要洗黑錢嘅話，你就唔該小心。應該買千祈唔好洗黑錢咧。即係當然唔好洗黑錢啦。或者如果你覺得有可能，即係但係你咁樣睇，你又見到海底隧道又將政府又擺啲 banner， 就唔好俾人借户口俾人，唔好同人開户口。可能香港個洗黑錢行。那個情況都非常之嚴重，是很嚴重，現在很多洗錢，因為嚴重，現在沒有打劫，現在做網購啊，洗錢那些，嗯，是啊，即是網片，可以看到，可以看到個trend呢，就是，即是警方也大力打壓。好了，那麼，另外一宗香港新聞，夜經濟第一擊來了。那夜經濟第一擊呢，就是由這個觀塘的 APM 這個商場拉開序幕，是，搞了一個夜經濟第一擊，夜書展。你笑咩啊？冇嘢講啊啫。咁誒，聽講話政府話搞夜經濟嘅時候，依個已經係邵家輝 kick off 呢件事先嘅。嗯。咁然之後政府就好啱聽，咁於是就搞咗夜經濟。嗯。咁大家咧就所有發展商都已經俾咗 plan 過，佢應該係由一個黃偉麟主持嘅小組去接受曬所有 plan。咁佢所有嘅嗰個叫做係政府。所有大地產商都已經是支持的了，咁呢個應該係西貢街第一個啫。咁但係政府會做一個夜經濟，就會喺佢唯一可以用到嘅就係灣仔嗰一條海濱長廊。嗯，灣仔嗰度嗰條海濱長廊，咁佢據講會嗰個搞先咯。OK， 係啦，咁啊，我諗好快可能係 months 幾個月之內就會搞個搞掂嗰樣啦。即係應該到時候可能多啲人出嚟嘅，因為炎熱嘅夏天過去啦嘛。係，應該趁呢個時間搞啦。你嗰次喺海濱搞嗰個潑水咧，即係噴水嗰、那個，即係人嚟跳舞啊 ，DJ 打碟都好多人去啊。係，其實係有得搞嘅。其實但係我覺得成件事佢錯咗啦，因為咧夜經濟你如果搞全港夜經濟搞唔掂嘅，如果啲人係消費唔起，夜晚翻去你唔會特別去，你香港只能夠一笪地方夜經濟，好以前大笪地。廟街香港搭位，香港搭九龍搭，你如果咁搞嘅話，你搞唔掂。即係話，如果香港嘅就係銅鑼灣搞。你喺銅鑼灣嗰度搞，同埋佢哋搞嗰啲夜經濟，佢哋搞嗰啲咧，你如果連租都交唔起咧，你係地攤啊，咁你搞唔掂。你即係搭笪地啊，咁你都完全 GDP 你見唔到出嚟嘅，係反映唔到出嚟嘅。你不如係唔使 GDP 反應嘅。我諗 GDP 唔係 GDP 反應會好啲嘅嚇。咁難反應到。係啦，咁你係其實香港夜經濟有啊，不過佢哋全部唔去啫。嚇，點解冇啫？嗱，譬如咁啦，佢哋會唔會行到 Donkey 啊？嗯 ，Donkey 到夜晚都有人差人去啊。係嚇，咁就係我諗遲啲會開翻耶穌大廈會好啲咯。係，耶穌大廈，耶穌大廈，我知道出年會出年年中會開翻啦。咁個成條街就變咗一個廿四小時不夜天㗎。嗯，咁我頭先翻工之前，我十一點鐘翻工啦。咁我都九點幾上咗灣仔一間嘢度飲嘢。即係喺大公報隔離，即係卅樓咁樣咧，都幾好旺場嘅。有 live band 唱歌，都人山人海嘅。即係有嘅，其實咁啊，即係再搞旺啲啦。我哋話齋。係咯，冇錯。嚇，咁啊，APM 個夜書展就參展商就話有一兩成嘅生意增幅啦。咁啊，即係等啲人可以喺 APM 度睇書睇到夜晚十一點啦。咁樣都係好開始嚟嘅。咁啊，希望有更加多嘅節目推出呢個推廣嘅夜經濟啦。好啦。我哋睇一單國際新聞啦，咁啊，英國嘅大英博物館咧就傳出監守自盜嘅失竊案，咁啊，館長嘅費舍爾咧就喺8月25日宣布辭職，咁啊，依單嘢就好古怪嘅，原來就唔係今日發生嘅事啊，喺早前咧已經有一啲有啲古物嘅專家咧，就已經係講咗俾大英博物館聽，喂，你有啲嘢咧失竊咗，
嚇。咁咧點解咧？因為佢哋發現咧喺 eBay 啊，喺啲拍賣網站，竟然有啲大英博物館嘅館藏咧係低價去銷售。咁我已經報告咗俾大英博物館知啊。咁啊點即係仲有一樣嘢就係、是、喺 eBay 度銷售嗰啲嘢咧。在大英博物館的網頁竟然是有的，大英博物館一知道 eBay 有，他就在自己的網頁就拆除了，那個館長就愛理不理，即這些不是大件事了，當然這些小小件那些，那就現在就即其實這件事發生了很久了。那我初初聽這宗新聞的以為我初初聽這宗新聞的時候，我以為大英博物館失竊了2000多個文物呢，是那些人即參觀大英博物館的時候多手攞，原來不是，是他們那些存貨，即是沒有show出來的東西，擺在裡面，即是擺在倉庫那些，不翼而飛，即是唯有內鬼。我解釋一下啦，嗯，我想藝術品市場，嗯，就是通常這些呢，大英博物館呢，所，或者任何一間藝術館呢，所牽涉的財富呢，是全部天文數字的。是。你隨便在義大利執一間藝術館呢，美術館呢，你周時可能只是那間嘢都幾百嘢，幾百嘢儲存，就係咁呢兩個人喺度守住，咁跟住你唔知道做乜。係 ，OK， 你去個博物館知，嗯，即係話係用好少嘅成本啊守住好貴好貴重嘅嘢。冇錯。咁而咧，逢係呢啲咁嘅嘢咧，除咗香港 Empress 係冇藝術冇美術品之後咧，嗯，逢係呢啲美術品咧，佢 show 出嚟嘅都係1% 都冇。嗯。所以大部分都不見天日嘅，係嗰兩收尾，係啦。咁，嗯，所以咧，咁點解不見天日咧？梗係明白啦。唔係我解釋，咁嗱，佢哋會講得好冠冕堂皇啊。嗯。第一，因為你咁多根本睇唔曬。係當然。第二，佢有啲要修復嘅。嗯。第三，如果你一次過俾曬出嚟嘅話，下次人唔嚟咯。冇錯，新鮮感唔夠。係啊。咁，嗯，而且有啲係慢慢修復啦。咁所以無論如何就係，大英博物館入邊嘅珍藏。嗯。的價值，嗯，是應該高過大英帝國的所有土地的價值的，嗯，因為你試了將一幅畫都幾十億，嗯，是幾十億是幾億美金，因為現在那些賣那些一兩億美金那些呢是完全是近代畢加索畫的，嗯，是那些是說是幾百年前或者幾百年前一千幾百年前畫的那些東西基本上就是無價寶，無價寶來的，是的，所以呢，其實大英博物館所能夠做一個這樣的收藏而能夠撻佢啲嘢，其實已經算係好輕手其實都唔知撻咗幾多啦，依家都未，都未點清單係咪先？係，即係可能都一啲農女雞作反，係啊，一定，我覺得一定農女雞作反。雞打 ghost fight ghost， 係啊，即係嗰啲叫咩啊？查清倉庫行動都未開始。出嚟點收下先啦，我哋話齋有冇點有個 list 究竟有幾多齊唔齊都成啦。即係大佬你而家口講無憑，但係個博大英博物館館長咧就因為件事越燒越烈，就首先辭咗職先啦。咁可能怕個僆友走下啦，係咪先？係過嚟中國咧，如果冇咩事嘅話，冇人做。啊，咁啊，除咗依個大英博物館嘅館長辭職咧，仲有一個人咧都要被迫辭職，就係西班牙足協嘅主席啊。咁就佢喺嗰日嘅女子世界盃踢完之後咧，咁咧就西班牙就奪冠啦。咁咧跟住上去領獎嘅時候咧，佢就好興奮，咁咧就抱住嗰個隊長咧就錫佢個嘴。咁啊！呢啲西班牙人，大家都知噶啦。女隊長，當咗女隊長咯，嚇！但係西班牙人跳雞抄抄噶嘛，咁啊！但係其他嗰啲人都好正常嘅，都係抄抄或者錫面嘅啫。佢又唔知好激動，抱起個女隊長，強行接吻佢。咁之後咧，訪問個女隊長，咁個女隊長就話：OK 啦，嚇，即係。我哋心情好激動啦，咁但系依件事咧就越燒越烈嚇，即係覺得佢依個舉動係過曬火位。我都唔知點解，但係因為聽講話係有一幅相係好出名嘅，就係，是，打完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有一個美國嘅水兵通街喺街度攬住一個護士，就同佢打個車輪，嗯，然之後咧就大家就混為係樂事美事啦，係咪啊？咁，嗯，但係依個時代唔得咯。那個時代咪仲保險保仲保仲係保守嚟㗎，嗰，啊，個年代喎幾保守？1945年喎，依家 Me Too 嘛，咁結果依幅相啊引起牽連大波啦，咁啊越燒越烈，咁全即係好全個地球都聲討依個西班牙足協嘅主席啊，要求佢咧就辭職，咁佢又唔肯辭職喎，咁咧但係點不知依個時候嚟啦，嗰班西班牙女子隊嘅成員咧喺即係前日就話。如果你不辭職，我們以後不再代表西班牙國家隊出賽。好了，跟著他說完之後呢，
西班牙最有名氣的球會巴塞隆拿都出聲了，你不辭職的話呢，我們支持那個西班牙女子足球國家隊的決定。那現在呢，但他都不辭咁咧，但係國際足協咧，歐洲足協咧，就而家就要去離職，咁啊，即係一縮上又搞掂啦。我諗最重要嘅都係嗰條友應該大家係唔好夠靚仔啊嘛。我諗嗰條友都係好多次噶啦。但係我睇幅相，條女都幾主動喎。哦，唔係，我有睇嗰晚頒獎典禮嘅。咁因為佢當時係一路頒獎咧，咁啊一路要同嗰啲國際足協啊、歐洲足協啊啲或者主辦當局嘅高層逐個逐個見面，即係掛咗個牌上嚟度，跟住就逐個握手、逐個擁抱。咁佢哋即係西班牙語系嘅人就抄抄啦、錫面啦。咁但係去到佢嘅時候咧，佢就激動啦，就將佢抱起咗，跟住嘴埋佢。咁當然個女隊長亦都即係接受啦嚇，冇即時冇好強烈嘅反應啦，都陪笑啦。咁但係顯然就唔係一個佢願意嘅行為咯，因為唔係錫面係錫嘴咯。咁錫嘴都係好願意嘅。係咯，就係咁咯。哦，即係你話無辜又得，你話咁啊？西班牙足協嘅主席就講話，我只不過好興奮啫。我哋第一次，我哋大家都知道佢好興奮，好興奮啊！咁毫無疑問，佢好興奮。係啊，女子世界盃攞埋，即係繼呢個德國之後，成為男女子世界盃都攞嘅國家，咁呢一刻係好興奮。咁啊，睇下你點樣睇呢件事咯。我想有前科的了，咁多人一聯起攻擊佢，我想不是講少的了。好，咁啊，咩啊？人緣唔係太好。人緣唔係太好啦。好啦，咁啊，睇下仲有啲咩新聞先。咦，差不多咯，冇乜特別的新聞咯。好啦，咁啊，咁就我哋我翻歸瞓覺咯。嚇，咁快？好啦，咁啊，今日就都七個字 ，OK。咁啊，記住。多啲去我哋個亞洲電視個健康人工智能嗰度，條 link 我會放咗喺下低嘅留言區置頂，咁咧大家可以去睇下，問一下一啲健康嘅問題。你可以上載你影到嘅食物標籤上載去，咁咧佢會提供一啲健康嘅意見，呢個係我覺得非常之犀利嘅嘢。另外你又可以上載自己嘅驗身報告。有陣時啲報告翻嚟你唔識睇噶嘛，或者你唔知道咩大件事啊，嗰啲咩嗰啲指數咧，咁你上載上嘅時候咧，咁我哋嘅人工智能亞洲電視嘅健康人工智能都會俾一啲 advice 或者一啲 suggestion 嚟嘅，咁啊建議嚟嘅，咁咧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可能對大家嘅健康都有幫助啦嚇。咁啊多啲上去，咁啊今日時間咁多啦，咁啊多謝大家捧場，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